一罐鮑魚，再送多罐鮑魚醬，保證全部咧都係澳洲野生捕獲嘅，嗰個鮮味咧係真係飼養鮑魚咧不能夠相比嘅，真係好恐怖你睇，哦好食啊！哇，你睇下大到，哇你見到隻鮑魚咁厚嘅未啊？奧麥卡些都冇呢料俾到你啊！鮑魚嗰啲鮮味喺晒度，攞嚟蒸水蛋、海鮮味，笑咩啫？煮公仔麵有鮑魚味，鮑魚有鮑魚味，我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機店長。之前咧同大家介紹過呢個澳洲野生捕獲鮑魚，都攞嚟送咗俾好多自己嘅朋友啊！哇，個個收到咧非常之開心啦！我喺出邊見到咧有啲野生捕獲罐頭鮑魚咧，去到600-700蚊 ，even 過千蚊一罐咧，我都見過有嘅。咁但係我哋呢罐咧一頭110g 嘅鹽水版咧最平咧都係200零，唔使300蚊嘅啫。今年咧我哋有個加碼優惠，你買任何一罐嘅罐頭鮑魚，我哋就會隨機送一罐扇貝醬啦，或者咧鮑魚醬嘅。有幾個朋友仔咧仲話佢阿媽咧俾個罐頭鮑魚嚇親，係攞出嚟，哇！大到真係嚇親人㗎！我哋個罐頭鮑魚咧，主要分2種口味嘅，一個咧我哋叫鹽水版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叫做鮑汁版，保證全部咧都係澳洲野生捕獲嘅。咁飛機店長咧之前拍咗條片咧，真係澳洲跳過落水咧，親身捉上嚟嘅。紅色罐即係鹽水版咧，有個1字，即係咧1隻頭入邊咧就110g一隻嘅，真係好恐怖你睇，哇！成個龐形巨物咁樣出嚟啊！因為捉到個鮑魚之後咧，就會擺落罐啦，然之後倒啲鹽水落去，跟住咧封咗罐咧。再煮熟佢嘅，咁所以咧個鮑魚咧已經係熟㗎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一隻110g嘅版本啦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一罐2隻180g嘅版本。咁你會發覺點解人哋啲罐頭鮑魚咧白雪雪，你呢啲咧黑邊啊灰灰地色咁嘅情況嘅咧，野生鮑魚咧就係咁樣啦。因為捉上嚟嗰時本身就係黑掹掹。咁另外咧，你見到呢度側邊有啲灰灰呢啲咧，嗱你千祈唔好讓佢變壞喎，絕對唔係喎，呢啲先係寶啊！呢啲就係咧鮑魚血啊，係有助降低膽固醇嘅，絕對唔係變壞啊！切開佢俾大家睇下啦，呢隻就係110g版本，係厚過個5蚊嘅，咁誇張嘅。我最中意嘅食法咧，整少少壽司豉油，加啲 wasabi。哇！哦，好食啊！好好味啊！點水 wasabi 咧，將個鮮味咧帶埋出嚟啊！喺市面上咧，其實你好少見到有鹽水版或者叫做清湯版嘅鮑魚，即係鮑魚要夠靚、好新鮮、好有鮮味咧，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。呢隻咧係我哋賣咁多隻鮑魚入邊咧最細嗰隻嚟㗎啦，就係鮑汁版一隻頭。85g， 翻去記住，千祈唔好再煮得呢隻鮑魚好勁。如果你想熱食咧，最好咧汁還汁加熱，淋啲熱嘅汁上去咧，咁就搞掂㗎啦。真係冇得頂，你真係要試過先知。即係好似飛店咗第一次食海魚咧，入邊嗰陣海鮮味、嗰陣鮮味咧，唔係一般鮑魚俾到你。跟住落嚟個畫面可能會引起觀眾不安啊！最大嘅140g jumbo size 嘅鮑魚啦，大家留意下咧，佢兩條邊係直㗎，你有冇發覺啊？隻鮑魚係大到咧夾硬噏落個罐嗰度嘅。哇！你睇下大到打側睇，哇！你見到隻鮑魚咁厚嘅未啊？呢個 jumbo size 咧數量都有限嘅，因為我上次去 Phillip Island 嗰度捉咧，都冇呢啲咁大隻嘅鮑魚，因為佢捉翻嚟咧煮好咗之後140g咗，你諗下佢捉上嚟咧可能咁大隻㗎啦。咁大家可以比較下啦，你上邊望落去咧好似差唔多啫喎，但係咧側邊睇一睇個厚度咧，呢隻係厚身好多㗎，所以咧數量有限。呢隻咧都係飛店長覺得必買嘅，140g一頭㗎，原隻切翻開，奧麥卡些都冇呢料俾到你啊！又試味先，鮑汁有鮑汁好味喎，因為鮑汁咧再加埋個調味咧，又有少少鮑魚嘅鮮味，係咁食得唔得㗎？會唔會唔健康啊？鮑魚咧都算係幾健康嘅海鮮嚟嘅，主要嘅成分咧絕大部分咧都係蛋白質、低脂肪啦，含有咧碘啦、鐵啦、鈣啦、鋅啦呢啲咁有益嘅礦物質喺入邊嘅，食多少少咧都唔怕。咁同埋咧出邊咧，我見好大部分嘅鮑魚咧都係講連水嗰個重量嘅。我頭先講所有嘅重量咧，全部係計鮑魚嘅重量啊。咁另外呢罌嘢千祈唔好倒咗佢啊！因為佢係喺度煮熟㗎嘛，所以咧啲鮑魚嗰啲鮮味喺晒度。跟住我哋試下鮑魚清湯蒸水蛋，3隻蛋咗緊啦，你可以加多減少啦。我呢個量杯入邊咧就係嚟自1罐鹽水版鮑魚剩翻嘅鹽水嘅。攪完個蛋之後咧，成罐鮑汁加晒落去，笠埋錫紙咧就攞去蒸啦。哇！係顏色咧比我平時用雞湯咧深色咗啲啲嘅，咁樣已經聞到咧嗰種鮑魚湯嗰個味啦。哇！食到嗰陣鮑魚嗰陣鮮味啊！
我唔敢講係我食過最好食嘅蒸水蛋，始終咧冇落過料啊，蛋啦同埋頭先嗰個鮑魚湯啫嘛。如果計冇落料嘅蒸水蛋咧，呢個最好食啊！我教大家一味日本嘅真傳美食鮑魚出前一丁。呢一杯咧就係嚟自鹽水鮑魚咧，頭先話剩翻嗰啲鹽水啦，200幾 ml 落咗落去個煲度先，總數要450 ml 嘛。咁我呢度加多200 ml水，因為呢度有一半係清水嚟噶嘛，會隨量落翻少少味粉嘅。鮑汁公仔麵啊，煮佢嘅3分鐘，整個鮑魚出前一丁試下咧。哇，試下個麵底先。哇，好鮮啊，好吸味啊！因為嗰個公仔麵咧係咁吸晒嗰陣鮮味落去，麵有鮑魚味，鮑魚有鮑魚味，我頂！我覺得得個蒸水蛋啦。哇！個鮑魚麵真係冇得頂啊！真鮑魚麵。頭先我都有少少後悔，隻鮑魚咧唔應該成隻擺落個熱湯度，再浸咧就 overcook 啦。應該咧擺喺側邊一路夾一路食，咁就正啦。大家買嘅時候記得上到我哋網站咧睇下，寫住可以送鮑魚醬咧，咁先有㗎。如果賣晒咧就冇㗎啦。都唔知呢個送俾人好定呢個送俾人好啦。希望大家買咗呢個澳洲野生捕獲鮑魚咧，無論送俾人又好，自己食都好，又健康又可以食到野生嘅鮮味啦。希望大家中意飛機點知推介啦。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你手機 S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入邊有晒我哋最新優惠同埋最新推介。多謝晒大家，我食鮑魚啦，拜拜。